喺澳門蘇亞街住嘅，蘇亞街嗰間屋出世。舊時興啊嘛，唔係唔仲唔去醫院生噶嘛，叫佢執媽翻嚟啊嘛。嗰啲接食啊，嗰啲唔知叫咩醫生啊，掛牌嘅，有晒牌嘅，自己開診所咁嘅，叫翻嚟喺屋企執嘅。未出世啊，喺爸爸個肚就係基督徒，我媽媽基督徒啊，我爸爸又係啊嘛，咁啊有咗我咪算半個基督徒。出咗世之後咁咪跟父母去教堂，志道堂啊，澳門志道堂啊。佢1929啊嘛，60幾年啦。我做嘢讀到65歲退咗休，就揸住嗰個退休金四圍去遊旅行，睇去嗰陣時咪初期解放啊，翻啲解放區啊睇啊，咩井公山啊。咩五勇士啊嗰啲啊嘛，去睇嗰啲，就話去睇嗰個咩毛澤東嘅嗰陣時發起義嗰啲地方啊，去探使晒嗰筆退休金就翻嚟啊嘛，翻嚟冇嘢又冇錢又冇嘢做，退晒休咁咪做派單啦，做到收尾話夠年齡啦，就退休啦，到65歲夠年齡退休。即係平時啊，出去朝頭早出去運動啊，咁嗰啲運動有陣人有啊，但我唔生性，60幾歲又唔生性，揸住嗰架電腦咁四圍去玩，變咗嗰啲人緊張過我自己，使曬嗰啲錢翻嚟做part time，做part time有時有得做，有時冇得做啊嘛。咁嗰陣時有退休金攞啊嘛，個月有支啊嘛。我哋做嘢嗰陣時啊，每個月供啊，我一個月供10蚊啫嘛。每個月供啊，供到夠年齡退休咯，咪有批退休金啊嘛。有批退休金咪有，即係而家叫做社保咯。咁咪揸住嗰筆錢社保咯，唔夠錢使咯喎，咁咪又出去做part time咯。咁咪做咗3-4年到啦，咁就做到70歲到啦。咁啊真正係退休啦，正式攞社保啊，有固定嘅收入，咁啊又唔使去做part time，有時真係又叫到我去做啦，咁咪又去玩下。悶啊，做嘅嘢一下冇嘢做，咁啊揾嗰度咪想揾一part time玩下，大家又熟悉嘅，咁啊去做下。我有時冇公開啦，咁咪好無聊咯。無聊我哋翻去啦，咪翻啲老人中心啊嘛，翻老人中心又唔中意啦，又唔啱傾嘅，唔啱 key 咯，唔啱 key 咪啱識就個老師啊，識就個老師佢又啱初信啊，初信咁同我咁講，咁我都細禮嘅，嗰陣時就翻志道堂多，嗰陣時有我媽咪喺度啊嘛，一直有翻咁嘅轉咗堂，即係唔係嗰度，唔係個咩？收尾就識就嗰個老師咧，就識就個老師咧，個老師就真橋堂，大家有本，去到嗰啲冇本嗰啲戇居居㗎，去下又唔去，咁嗰個老師話：你哋即係傾偈咁傾下，咁啊傾到個老師，聽日禮拜啊唔見到個，我係咯，逢係禮拜唔見你去邊啊咁樣啦。大家就喺度咁啊講個去教會啊嘛，咁佢跟埋佢去咯。你有冇意見啊？有意見跟埋嚟啊！我想去，我又嗰陣時嗰度冇人喺度，嗰度有年紀又大咗，嗰度嘅志道堂咧，年青嗰啲就即係而家你哋嗰年青人，我見啲我哋啲老嘢咧好少，咁啊整下佢就帶我去，我話好啊，去睇下點啦咁啊嘛，咁咪去跟下有本，跟下有咪跟咗新橋堂啦，黃木仙嗰度咯，個洗禮啊嗰啲都係啊，都係黃木仙師母，好似咩好靈敏咁喎，乜嘢都，因為我有時有啲咩自己發噏風。就哎呀知啊，我又乜啊，咁佢又當堂我又冇事喎。嗰個老師咧
我就有時唔見你幾日啊？我唔舒服啊，好唔舒服啊啲，好唔舒服有冇祈禱？點識嘅？我話點啊？咧我教你，我跟住佢教，跟住佢同我祈禱，祈禱自己又學識，又話你見乜唔懂嘅，咁我又見啲有時又好啲家庭嘅嘢咧，有時又唔係幾順心啦，唔係幾順意啊，咁啊又知啊，我唔好辛苦啊，我解決唔到呢個問題啊，你教我，我應該點做啊？咁我好似好容易就解決咗個問題啦。我就咁，我就想逢係見親人，我就問親我就話：係啊，我係咁噶啦。啊，但係啲有冇實驗？哦，一講完之後咧，好似好開心，又冇煩惱。啊，咁咪直接哎呀試下喎，突然間試下喎，咁又通咗，咁我咪跟住有咩事冇嘢啦。我話最慘嘅嗰個咩胃啊，個胃成日胃痛燒，原來胃發炎爛晒啊，咁啊去醫啊，暈咗我都唔知啊，抬咗我入醫院，第二朝就點解我喺度？你咁晚啦，跟住喐，哇唔痛咩？割咗個胃啊，有乜都大手術。咁我而家冇胃㗎，幾十年啦，好似都駁條12指腸上去當胃啦。而家食咩飲啖水啊，食啲咩一路吞，知道落到邊度㗎？我知道㗎，所以有機住我一即係嗰次7年骨痛到我冇辦法啦。人就喺度講聲嗌生嗌死，我嗰次痛得我真係有個頭我就，主啊你認為我有用嘅，你就俾我快快脆脆好翻；你認為我冇用嘅，即刻帶我翻晒天堂啦。咁我戒咗之後冇咁痛，一直好轉咯。咁我咪加上我又信，有啲咩唔妥？我而家都係啊，我而家目前都係啊。先嗰幾日收咗嗰個一戶通嗰度通知我，話啲電費單有問題，啲電費單有問題，我無端端開機，唔知點樣撥到一度，撥到我唔係有心撥嘅，好自然啊！我就嗌過啊嘛，我就當天知啊，你話當天咁即係而家坐喺度，一個人坐喺度。咁啊！俾牙眼啊！我又咁樣，我發現咁樣點啊？我都唔知點搞啦！我一個人又唔知點咁啊！所以發現即係咁急完之後咧，坐度好似瞌眼瞓咁啊！一邊瞌一邊自己嘅心啊！我唔想嗰啲話你帶我教我點做啦？點啊？因為其實好似主信得我，又幫咗我，救咗我啦！咁嚟啦！啱25號聖誕節嗰日，我去電燈公司帶晒嗰啲電費單去睇佢查佢咩事啊！我成日都去㗎啦，以前住嗰頭就咁又唔識路啊，又唔知帶幾多路車啊，又冇人好問我，真唔真我咪又講。我自己同自己講：哎呀死啊！我唔識路，我點算好啊？人哋說：主啊，你提示我咯。食中午飯，即係24號嗰日食中午飯。我話食中午飯嘛，食完飯，我話嗰個護士喺度食飯，個護士又好聲氣，佢同我傾偈，傾到熟咗。咁我話：係啊，我話護士哥哥，我想去電燈公司，點解我又搭咩車？我話你同我查一查。佢話你冇識佢嚟啊？佢個手機俾佢同我篤，嗱咁樣，只要教我點去行嗰條路，我識路，點解我唔識路？我以為我自己未去過嗰啲地方，23、24嗰幾日啊，好悶咯。我點揀啊？我又一個人喺度，又唔識路，又唔知喺邊度。但係我去過嗰笪地方喎，點解唔識路嘅？哎呀，唔係啦，
講佢就煮聽啊，佢煮帶我去嘅。咁我咪食飯嗰陣時，佢心就食，一邊食飯一邊諗，一邊食飯一邊祈禱咁啦。我就等佢食完飯，我就問佢：我話牧師哥哥，同我乜乜啦，我有啲嘢求你啊，咁樣講完咧，跟住攞佢個手機俾我咯。然後佢手機佢篤起晒腳講俾我。講啊，搭幾多車啊？去到邊度邊度咯？唔多謝，多謝。佢話你今晚翻唔翻嚟㗎？我話翻，我唔翻嚟去邊度啫？佢話我驚你唔識會翻啊！我話翻嚟我得㗎啦，去我就成問題啫。我翻嚟我可以問人搭咩車翻嚟邊度啊？咁呢度個地址我寫住咁係，都喺嗰個貼住嗰個車卡嗰度咁啊翻。去完啦，搞掂晒啦，翻出嚟。去嗰陣時啊，我就留意睇睇一陣間翻又唔同個站㗎嘛，我留意點樣都要翻個站，我就去完嗰度搞掂晒，咁我翻出嚟啊無端端一睇住嗰邊個頭，本來我唔係行嗰度嘅，一睇住嗰度，好熟嘅喎，以前係嚟過咁咪自己搭車翻到嚟嘅食晚飯嗰陣嗰日，我以為你蕩失路啊，準備去領你㗎。我個人就係咁咯，你同我有時我咪又同你講聲，呢度我玩我又同佢玩啦。有時我就落到街嘅時候，袋定4粒糖喺個袋度，有冇糖食啊？有時又有個攬住你，有個同你喺個袋度揞，咁啊揞咗人你幾多粒有個冇嘅唔夠數嘅，咁啊嗰個冇，你唔好坐啦，咁啊牽咗我㗎，玩得翻嚟我唔記得咗佢啦，喂你爭嗰糖，我補翻俾你，一諗咪有啦。咩都唔得啊！要啫，要對識啊！咁啊，佢哋又好，我又好，大家好。嗰陣時就我有細佬啊，我老豆，我17歲冇老豆，老豆一冇咗咧，我有一個人擔起2個細佬，一個老我，加埋我4個人，我一個人揾住4個人食喎，點搞啊？做火柴盒做校長，揾得幾多錢？咁啊，呢度解放啊嘛，大陸解放啊嘛。廣州啊，要建設乜嘢，要請人咯，要請人咪集中喺度香港澳門招人咯，即係呢度招勞工咁咯。報名就上咗廣州做嘢，喺廣州做嘢，又喺廣州叫做單埋，即係圍威咁啊主要，同埋一個宿舍啊咁樣，有分男女嘅，咁你同埋一個門口出入，同埋一個廚房啊、沖涼房咁，你梗係識㗎啦，宿舍跟人偷渡唔俾我知，偷渡佢出外國做嘢，行緊嘅，收尾去咗之後就搭嗰個人，即係我同人一齊去嘅，咪搭你個屋企家人話聲俾我聽啊，散咗冇咗咪，費事啊！唔好，大家都咁辛苦，夾米落河，即係夾錢煮飯，我何必啫？做得咁辛苦下下俾你管住我，有一個下下俾我管住我，有點難。我自己又有3個人跟住我要食嘅，咁你嗰度又有一家，咁點啊？我顧你嗰家定顧我嗰家？咁何必啫？咁啊各有各顧翻自己嗰家嘅話，咪知夾米落河。咁佢落河有咩事啊？有咩梗係我哋蝕得。哇！有佢如果咩翻嚟，你又揸住張報紙又喺度睇嘢，乜都家務你又唔做，我又要做家務，又要煮飯，又要做，先有得食。唔得我上嚟，佢北上嚟試。咪一直到而家，我中意啊談下情，唔中意唔直。咁我收幾多人，有幾多細路區嘅人，我就點談？我都唔睬你。我哋知嗰陣時有咗經驗啦，知道咧你想入樓啦，我咪閂門咯。一直到而家咪，而家嚟叫佢拎咯，得翻我而家連做咗教會，有寄託咯，有啲寄託。而家有咩事啊，同牧師商量咯，牧師又好，師母仲好啊，嗰個師母啊，好關心㗎，好關心我哋嘅。佢又冇細路啊嘛，冇細路，我哋嗰陣時係年青啊嘛，年青咁啊好關心我哋嘅。有咩節目啊，有咩節日啊，
耶穌好似日啦，因為我哋幾個仲係好似一家人。